今次呢，我哋呢就準備去大阪啦。咁到埗之後呢，再拍攝俾大家睇。我哋去咩地方？今晚呢，我哋揀咗呢就住間hotel啦，因為呢，佢係可以係直接行過隔離呢，就係呢個空庭溫泉，好方便嘅。咁喺呢個關西機場落機呢，搭1個鐘頭JR 咧就可以直達到嚟呢個咧品天町站噶啦。咁轉頭咧，我哋再拍間 hotel 俾你睇一睇啊。咁樓下咧都有啲嘢食下嘅。有咖啡 Money Mart 啦，前邊就係地鐵站噶啦，又係。呢個咧到咗啦，好快。就行入嚟間酒店，我哋就 check in 先。我哋嚟到 check in 先啦，入到嚟咧，落一層咧就係 check in 嗰個位置啦。咁轉頭就影埋間房俾大家睇睇啦。今晚咧，我哋就住48樓嘅，咁咧最高咧就51樓啦，就係食早餐嘅位置嚟嘅。好，到咗我哋今晚住嘅房間啦。好，入嚟望一望先。呢度就有個浴缸啦，廁所嘅地方，床啦，咁就都 OK 嘅，四四正正咁啦，有張 sofa。咁開個景嚟睇下先。哇，好高樓層啊！好靚喎景，呢度咧就有啲咖啡機啦，即沖 UCC 嗰啲咖啡啊，同埋有啲2支水啦、茶包啦咁樣嘅。咁另外咧，佢 check out 嘅時間就係11點鐘。酒店行出嚟咧，下邊有個大嫂啦，跟住咧就空庭溫泉啊，好近咋，落嚟就已經係啦。就入嚟除鞋先。咁如果直接嚟咧浸嘅話咧，就2380 yen 啦，你睇分好多種嘅 plan 嘅。咁如果喺酒店咧就係15 yen 嘅啫。如果你 book 嗰間酒店住加埋浸嘅話，揾個位置放鞋，然之後就入去裏邊啦。入到嚟咧，每人要俾多150 yen 嘅入湯水，之後咧就可以攞啲浴衣入去噶啦，浸啦。上4樓嗰個天空庭園度睇下啦。出到嚟啦，就咁噶啦。
咁呢度出邊咧有個位置咧就係粥湯嘅，俾你坐喺度浸腳。入去食嘢嘅地方睇一睇先。扭蛋機啦。俾錢嘅，又係浸嗰啲魚仔啄嗰啲腳，有啲 game 俾你玩下啦呢度。有條橫丁街食嘢㗎啦，望下有咩食先。俾大家睇下呢度有啲咩嘢食啦。基本上呢度都係比較偏貴少少。咁食嘢嘅地方咧，就係得呢個 area 嘅啫。咁酒店咧樓下其實都有個商場，都有啲嘢食下嘅。咁嗰度有啲回轉壽司啊，有啲飯啊，或者有啲麵食下嘅。其實出邊食咧都平嘅，咁所以大家可以揀下食入嚟先食啦，還是喺出邊食咗先。啲嘢食嚟咗啦，咁呢個咧就係咖喱牛肉啦，呢個咧就係牛腸飯啊，但係望落去我買上麻麻地咯，即係少少 hea 地咁樣。咁下次大家可以即係出去食啦，因為佢價錢都唔係特別平。試下呢間嘢啦，咁都可以嘅。咁啱先咧食得太快啦，啲嘢砰砰聲咁樣嚟已經食晒啦。咁咧就嗌咗呢一個湯啦，其實唔知係咩嚟㗎。試完之後咧，點解有啲好似暈暈地咁樣咧？原來呢一個咧係用沙爹嗰個湯啦，有酒嚟做嘅。咁裏邊咧就有啲蘿蔔啊、生魚啊、牛蒡啊、薯仔咁樣咯。不過咧食完之後咧，暈暈地，勁搞笑喎！今朝一早咧就上到嚟51樓呢度咧食早餐啦，但係咧佢個早餐去到9點半咧，估唔到8點半呢啲時間啦，都仲要企喺度等入去。其實間酒店其實安排得就唔係咁好，正常啲早餐其實直接入去食嘅，唔會企喺度等咁耐。我哋陣間入到去再拍下有啲咩嘢食俾大家睇。好快咁樣就攞咗啲早餐翻嚟啦！
嘅景色早餐啦，食一粒。呢個吐司係我最想食嘅。